究竟商鋪裏邊安唔安神位好呢？呢個係困擾好多做生意嘅朋友裏邊咧，長年一個困擾問題嚟嘅。我咧就結合最近咧幫一間商鋪睇完咗鋪之後咧，因為個神位等等嘅問題啦，所以呢次咧我就住呢個話題咧，同大家講一講關於神位呢個問題嚇。一間商鋪裏邊咧，其實商鋪裏邊對於陽宅無論係商鋪定係陽宅住嘅屋企啦，都係一樣嘅。佢係24小時分分秒秒裏邊咧都吸住嘅，係旺氣，佢吸住旺氣就釋放旺氣俾你。假如吸到嘅係衰氣，佢就會不斷釋放嘅唔好嘢俾你。所以咧呢次咧，我就喺 New York 一個地方啦嚇，大紐約美東地區啦，包括新澤西同埋我就唔指明一個地方啦。哇！開車開到我兩個多鐘去到之後咧，我發現佢呢間鋪就係咁嘅情況。我了解過之後咧，一樣噶嚇。佢嘅咧就係坐東北向西，坐西北向東南，即係坐權向巽。巽方裏邊咧，大家知道，除非你係見到水，唔係嘅話，假如前邊冇水池嘅情況下邊咧，巽方裏邊咧係冇運嘅，係好衰嘅呢個衰運裏邊咧，就啱啱好啦。佢呢個神像咧，啱啱係70%食到嘅全部係衰氣。佢個收銀台食到亦係60%度啦，60%佢個神像85%至90%食到嘅係衰氣。你話得唔得人驚？所以咧，我就話佢知啦。你嘅成個嘅短板就係呢個神位。本嚟咧，你依家嘅現有嘅，按照我未調之前咧，你可以賺10蚊雞，你本嚟有10蚊賺嘅，你賺到4蚊。但係咧，因為呢個神位咧，佢再幫你縮減，唔好意思，你只能夠賺到1蚊，所以只能賺1/10嘅錢。根據咧，我後邊我坐落嚟同佢慢慢傾嘅時候就係啦。原先2間鋪嚟嘅，兩間鋪之前一間鋪，中間呢間鋪咧，左手邊呢間鋪咧就係又係坐相同嘅坐向，但係咧就因為佢細啲，所吸到前邊嘅氣咧，全部大概85%至90%都係旺氣，係咩咧？係咩咧？係南氣。但係咧，佢一旦擴大咗之後，右手邊擴大之後咧，弊啦。就基本60%、70%全部納到嘅係東南巽氣，真係最衰嘅。只有35%係35%裏邊因為有埲牆擋住咗，即係剩得10%至12、15%度咧係旺氣。所以咁嘅情況下邊咧，之前風生水起嘅鋪一擴大之後，弊家伙啦。所以我呢個叫我去睇宅嘅呢個有緣人咧，呢個呢個鋪主咧，佢就話我知，佢接手先係1個月，佢話感覺唔係好妥所以就叫我去睇。我瞬間之後咧，就將佢嘅收銀台等等，以及佢翻去辦公嘅邊度主位，邊一片區先開，邊一片區先唔開，跟住叫佢其他嘢。我同你講。佢好快已經揾我選咗日子啦，好快會將佢嘅神位移好，跟住咧重新擺正佢呢收銀台，等片區仲其他得立審啦我估計呢間嘢好快就回轉啦嘅喎，呢間係個成個片區咧好旺嘅，我覺得周圍咧又有停車場啦，又有 Super Mall 啦，等等好掂嘅。所以咧，我係睇好嘅。所以而家回覆翻我哋今日嘅主題咧，一間商鋪就可以咁講係好咧，就會好上加好；衰咧，衰到貼地就咁情況啦。嗱，我總結下嚟講下，假如你嘅呢個鋪位嘅呢個神位，假如吸到嘅係旺氣為主，佢就不斷輸送旺運、財運、福祿壽喜財俾你。假如係衰氣嘅咧，唔好意思，佢就係你嘅短板。好緊要嘅，所以咧，你假如做緊生意，開緊鋪嘅咧，一定要小心。假如你個神位開錯咗之後嘅話，就等於好似櫃桶穿咗櫃桶底咁嘅，賺10蚊裏邊唔見6蚊、7蚊，話大佬
驚唔驚啊？可能咁嘅情況咧，日久長咗之後咧，6蚊都賺唔到啊，唔會嚟，客都唔嚟噶啦，就係咁嘅情況啦。所以咧第一呢間鋪要揾到黃位啦，黃向啦，入光入嘅係黃嘅氣啦，咁嘅情況。第二個咧，你個神位要配合得當喎，一係就你唔好切，唔切就冇事喎。假如咧你係錦上添花，好上加好嘅，勁喎，咁就勁啦。假如一間鋪你開10個鐘，假如呢間鋪裏邊咧24小時嘅神位吸住有黃氣嘅，哇！你翻嚟之後，滿係能量，不斷輸送俾你，咁咪好咯，就係咁情況啦。所以咧神位一定要小心啊！依家嘅黃位嘅話係得4個方向嘅啫吓，呢啲我哋以後有機會再展開。假如你係做緊生意，有任何嘅商業上邊玄學嘅需要請教，或者係我哋不斷可以探討下請紐約何大師、紐約風水哥裏邊去你個鋪睇睇。我同你講返我身上咧一本萬利吓，多謝大家。